係呢個戲有感恩嘅感覺啦。啲唔關心弱勢社群嗰啲人，嗰啲年輕人咧都焗住要去啊，咁係一個好對生命好嘅滋潤啊，我覺得。排呢個戲有咩感覺？我唔係10幾歲啦，原來。咁要揾翻我啲少女嘅情懷出嚟。作為媽媽啊，好驚喎！上次咧係我急咗啲，唔好意思。唔係啊，上次咧其實我前一晚好攰，我又唔夠瞓，我先至咁燥嘅啫。你做得好地地，唔好唔做啦。我同我老公傾過啦，我哋咧會裝修嗰間屋，我哋唔識嘅，你上嚟幫我哋睇下。我盡力去做緊咯，咁但係對於我呢啲咁青嘅演員嚟講，就係一個挑戰嚟嘅，但係我會努力嘅。我哋嘅女主角何佩佩最驚嘅汽水車啦，係飾演床啦，咁亦都會飾演呢個企板嘅。